我成日講咧，人老啊腳先衰嘅，咁最慘咧，香港好多男士咧係唔係人老腳先衰，係未老先衰啊！而家係講緊咧年輕化，好多男士唔得咧，越嚟越後生啊！19歲我聽聞19歲已經有問題喺度。最近我聽好多人講咧，原來男士咧有一種男士用嘅衝擊波治療咧就非常之有效嘅，國際認可咧係第一線嘅治療方案嚟嘅，係有90%以上嘅一個嘅成功率㗎。咁所以我今日咧就要做白老鼠咧，就幫大家去體驗一下，咁究竟會唔會係好痛嘅咧？聽講衝擊波會好痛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咧就試下呢部機係點樣玩嘅。咁阿 Man 啊，即係平時啲客人咧上嚟咧就係瞓喺呢張叫治療椅度啦，醫生椅啦。咁有陣時咧就會喺醫生房啦。另外我哋都有一啲美容床上面嘅，可以坐喺度做又得，瞓喺度又做又得，咁啊。咁呢個咧就係低能量衝擊波啦，去幫男士咧變強啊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嚟到呢一 part 咧。個客人就要除褲噶咯喎，冇錯啦，除褲坐上嚟噶咯。冇錯，我哋通常咧有兩個療程嘅。會唔會尷尬？我哋好專業嘅，亦都唔會尷尬嘅，因為我哋你睇到啦，我哋成個健康中心咧個環境都係好有私隱度嘅，我哋鎖晒門，咁所以上到嚟，通常男士咧，即係男人最痛係咩咧？就係嗰度唔得。咁佢唔想俾人知嘅，咁所以我哋一啲陌生客戶咧，我哋都好着重去私隱一個好安全嘅私密空間去做呢一件事，而我哋都係透過專業受過物理治療博士嘅培訓啦，咁我哋成個流程都係好專業去俾你去體驗到。咁當然你做過呢個衝擊波咧，其實個過程都係10分鐘，咁基本上咧都會有明顯嘅效果同埋感覺嘅。係。咁平時係點樣㗎？就拎住呢個儀器就。平時好簡單㗎咋，放呢度。係啦。咁你見到我哋咧就好簡單嘅，就用衝擊波咧，首先就通常咧就喺上面度咁樣打，跟住下邊咁打，跟住左邊咁樣打，跟住右邊咁樣打，然後咧 OK。就擘開隻腳喺你陰囊同埋屁股下邊嗰個會陰位嗰度再打，咁嗰度咧都可以刺激你嗰個盆底肌嘅，就咁簡單。咁啊基本上10至15分鐘咧就已經完成㗎啦。係啦，咁之後就可以着翻褲㗎啦。咁啊好快搞掂㗎咯喎，其實。好快搞掂嘅，不過通常第一次我哋會有物理治療博士嘅專業評估啦，跟住因為佢會因應翻你嗰個狀況咧，去話俾你聽，你到底需要啲咩幫助，療程嘅次數啦、時間啦，因每個人個狀況唔同嘅，因為我哋有一個專業嘅問卷去幫你去填，係啦，咁啊了解翻。加上一啲問題咧，然後咧提供一個啱嘅方案，咁啊幫你徹底解決呢個問題。咁基本上咧喺我哋博士手上面啦，98% 係搞掂嘅，所以好安全、高效、冇創傷，亦都冇入侵性嘅方法咧，就幫男士變得更加強。特別係咩咧？硬度同埋時間。男士最重要咩咧？就係夫妻關係啊！你有一個穩定伴侶入邊，喺性關係入邊咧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。咁啊，自然你會有呢啲幸福畫面出現啊，美滿啲啦，而且係好長嘅喎。呢個時間係可能係10年、20年、30年嘅喎。如果你依家都係20零30歲咁咯，即係做嗰時都係突咁嘅聲，突聲咁樣，吉吉地唔痛嘅，亦都冇副作用，係啦。咁我哋咧亦都會係由低能量開始幫你打，咁啊你接受到咧，我哋就會加大個度數，慢慢加到你有 feel 為止，喺個安全範圍度，而又令到你有最佳嘅效果，係咪咯？係啦，明白。咁啊，你 ready 未啊？好啦，我 ready 好啦。你 ready 咯喎，ready 就嚟咯喎。我哋就係啦，個叫做幸福椅嗰個呢個真係叫電磁波。係啦，好。咁首先嗱，做幸福椅咧要咩咧？皮帶啦、手機啦、錶啦要拎出嚟。即係金屬嗰啲嘢。冇錯啦，OK，佢個金屬嗰啲嘢高能量電磁波嚟嘅。OK，攞走安全起見。攞走啲電話。冇錯。即係心臟起搏器就唔得啦。如果你有心臟起搏器、支架、螺絲，甚至乎咧，我哋講有癌症都唔坐得嘅。唔坐得。OK，錶都要除埋。錶都要除埋。冇錯。金屬啊、戒指啊，呢啲都要除啦。係啊，會辣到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
因為咧佢呢度咧仲可以有個儀器咧幫你鍛鍊埋你個腹肌嘅喎。咁咧呢個幸福椅咧，你坐30分鐘啦，OK 就等於你做咗2萬次嘅盆底肌運動啦。平時咧我哋咧你見咧我哋上網有好多嗰啲擘大腳啊，做好多唔同類型嘅運動嘅，但係其實唔使咁辛苦嘅。我哋安坐喺度咧，坐住喺度睇手機咧，安安全全咧就可以做咗呢個叫做海格爾運動啦，去幫你修復嗰個盆底肌。咁譬如你哋係咩咧？譬如有啲女士嘅夜尿啊、尿滲啊、打個乞嗤啊、漏尿啊，都幫助到嘅。女士咧亦都可以幫佢收緊嗰個絲襪，咁啊等佢更加有 feel。男士又唔使講啦，就幫到嗰個盆底肌，同埋咧幫助嗰個前列腺啊，改善夜尿問題，同埋咩啊？增強你嗰個硬度同持久力。OK 係啦。咁呢個幸福椅咧都係好簡單嘅啫喎，真係好多朋友仔咧有陣時咧好舒服啊，佢瞓着咗都有嘅。哇！係啦，有咩感覺啊？有啲突，有啲喐下嘅感覺咯。係啊，呢個就又嚟啦。有冇 feel 啊？有 feel 就可以有 feel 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咁啊好簡單啊。係啦，滴就係喐下。嗱，我冇喐㗎，佢喐我㗎咋其實。係啊。咁好多朋友仔咧，佢發現自己咧，隨住年紀狀態下降啦，咁啊晨勃開始個次數減少，甚至乎冇咗啊！咁有好多 case 案例嘅朋友仔咧，佢第一次嚟坐咧，第二朝已經個細佬叫醒你㗎，係啦，咁啊係咪好開心啊？佢唔見咗好耐㗎喎，話喂兄弟翻嚟咯喎，咁樣係好開心嘅，係啦，一起身就翻嚟咁樣佢。上咗年紀嗰啲咧，尤其是咁佢盆底肌活躍咗嘅時候，又幫到佢保健，係啦。特別咧，男士咧隨住年紀，佢嗰個前列腺都會增大噶嘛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保健養生嘅項目嚟嘅。咁有時間咧，就亦都可以點擊下邊連結揾一燈預約報名呢個幸福椅啊！哇，真係幾舒服喎！即係習慣咗佢啲喐咧，真係有啲舒服嘅感覺喎。係啊 ，OK 啊，舒服㗎。做咩年紀都得㗎，30分鐘，18歲以上30分鐘就可以㗎啦。坐喺度舒舒服服，係啦，坐完又好幸福嘅。咁啊，有陣時有啲 case 就係個女士帶埋個老公嚟，個老公打緊衝擊波，個老婆就坐幸福椅，係嘛？個女士收緊啲，男士又勁啲，夜晚咪幸福啲咯。咁又就係咁咯。個女士帶個老公嚟，係啦，通常都會係咁咯，係啦，所以俗稱就叫幸福椅。哦，咁啊，真係要兩公婆一齊嚟啦，兩公婆一齊嚟嘅，係啦，女士都有需要噶嘛，健康。好啦，我今日就繼續玩啦。好，係咁先啦，我喺度就享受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咧就啱啱完成咗呢個衝擊波嘅玩法啦。咁啊個感覺咧就冇乜特別嘢嘅，基本上咧都係少少嘅震下嘅感覺，都係滴下咁嘅感覺嘅啫。咁其實咧就冇痛冇剩嘅，咁啊可以瞓着覺都得嘅，都算係簡單啦，同埋好快搞掂咯。我成個流程過程都係大概半個鐘頭之內。都已經搞掂㗎啦，可以咁啊，所以都 OK 嘅，個體驗唔錯嘅。咁啊，如果嚟緊有啲朋友想上嚟試下嘅話咧，咁啊亦都喺翻我嗰個連結嗰度啦，咁啊可以 K 入嚟，咁啊可以就有一次嘅優惠價嘅體驗啦，嗰個380蚊衝擊波同埋呢個幸福椅嘅380蚊嘅體驗價，可以大家上嚟試下嘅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再介紹更加多嘅好嘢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